大家好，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歡迎翻到嚟我哋最新嘅節目解讀巴士路線計劃2025至2026。咁呢度繼續咧，由我阿 Ben 對面 Queen 同大家一齊解讀巴士路線計劃嘅。咁咧我哋呢集咧就講到18啦，上集又講有 M 啦，係咪？咁啊18咧，跟住佢就話咧係要修改咧佢去北角方向嘅行車路線噶。咁依家嘅詳情咧，咁啊就如圖啦吓。其實即係前幾年咧佢改動嘅時候咧，我哋都做過，譬如係科學求真啊等等嘅片啦，嚟到去即係實驗啊，即係有驗證過。即係其實18P 如果西行計咧，就可能差距不是太大，東行咧都大嘅，都明顯嘅。但係坦白講一句，18P 當時嘅嗰個客量嚟講嘅話咧，呢個 situation 係一點也不意外嘅。所以到收尾啦，咁就改咗18東行，就變咗東西行咧，都大部分嘅時間行咗18啦。咁啊朝早 18P 做嘅啫。咁我哋去睇翻咧，咁佢依家上繁忙時間班次啦吓，雖然呢句說話非常之妙啊，大部分時間其實20-30嘅。咁啊10至15分鐘一班，咁當年收費7蚊。依家乘客需要量嘅話，最繁忙1小時載客率71%嘅10架車。如果係話呢，依家18咧去北角方向咧就會經呢個正街啊，咁所以咧就會受到交通擠塞影響啊，所以搞唔掂啦。咁就於是咧就話啦，西營盤咧我哋就不如我哋經水街走，就唔好去正街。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成日都講笑講嘅，就叫做呢個叫做冇 18P 嘅 18P， 只係一個冇非中環嘅 18P 嘅。咁我哋再睇咧就佢另外一方面咧就要求咧就18咧係去北角方向咧喺銅鑼灣要經高士威道，就唔入永慶街。即係換言之係佢有一個天橋啦，跟住沿高士威道高士威道咁樣出，就唔係維園道永慶街咁樣走啦。咁啊睇翻幅圖就明噶啦。如果喺西環計嘅話，就直接成個正街啦，鹹魚欄嘅位全部咧一個都唔要啦，一個站都冇。跟住然後落到去嘅話咧，就係永慶街嗰橛冇咗，就變咗要兜維園，大概咁情況。其實呢個方案咧就係某程度上咧係一個2014到16年間咧所謂因應西港島線通車咧而成嗰個公共交通調整計劃嘅一個翻炒嚟嘅。尤其係呢一橛完全係一個翻炒嚟嘅。就唔係一樣嘅方案，照抄翻出嚟嘅啫。咁同樣地都係話淨係喐東行唔喐西行，但係都係嗰個老問題啦。呢一個方案先唔講西環住，我哋講呢邊嘅話咧，我哋講銅鑼灣呢邊嘅話咧，其實咧就真係完全 clash 晒2號嘅啦，由上手新巴到依家城巴都好啦，其實都係同一個方針嚟㗎，就係想捅死2號。咁但係好邪㗎，2號捅極都唔死嘅，呢個就係一個問題。西環呢度咧問題就好大啦。由正街走，其實當時點解要創嗰條咁騎呢嘅路線出嚟？最早其實18根本就係直行德輔道，跟住後來咧18P 嘅時候咧就話為咗要冚翻，就唔做東行成個18都唔做啊嘛，變成18P 嘅時候就夾硬話，哎呀我為咗 coverage 大少少，於是我攬住佢正街走。咁其實呢一種咧，我哋講所謂即係你快又唔係真係快，你淨係食燈左搖右轉嘅行為咧係好無謂嘅，所以其實前後我哋都講好鑊噶啦。但係依家咧講緊咧，但係你好大如果講緊話正街升街可能都仲有服務啊。依家直接同你講咧，呢一句我直頭唔要，啲客係唔存在嘅，我唔要啦，講咗走啦吓，就直接咧就水街走人。咁話就話補翻水街個站俾你啦，同埋咧呢個係好荒謬嘅，不過等陣先講。其實即係做到幾多嘢，幫到幾多手咧，就大家心照。其實咧呢個改動咧，其實最主要個問題就係話乜嘢咧？其實正街出、水街出係咪好大分別咧？喺我眼中咧，最主要個分別就係正街勉強仲叫做到鹹魚欄嘅，水街出咧係完全做唔到鹹魚欄嘅。其實個問題症結喺邊度咧？就係話我快個意義喺邊度？我行快咗個意義係咪有意義咧？個問題係毫無意義嘅。個毫無意義喺邊個位邊度咧？但又唔係冇嘅。因為呢個亦都背後又係嗰句，到底背後城巴背後嘅 agenda 講緊啲乜嘢？第一步先講翻水街嘅問題，水街出就係完全做唔到鹹魚欄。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不論水街出正街出都好，如果呢個18P 佢咁樣出係有意義嘅，個意義喺邊度？我飛起中上環，呢個係18P 嘅意義，但係18本身要入中環，所以你點飛都係毫無意義嘅。而最大鑊一樣嘢就係話咧，所有中上環返工朋友基本上都認識臨時街嗰盞燈係人咁笨嘅，而行鹹魚欄嘅10號車啊、5號 B 啊，或者以前嘅1號啊，佢有一個好處就係話咧，其實佢除咗喺急庇利街繁忙時間會塞少少之外咧，其實佢整體嘅交通情況咧係比起臨時街理想。雖然鹹魚欄係每年有1個月到2個禮拜係塞到阿媽唔得，但係隨便又講11個月半咧，個交通狀況絕對比臨時街好多嘅，所以呢個係個問題。講句難聽啲嘅，你成日嗰2個禮拜申請臨時改道會簡單，會好過你咁樣永久行臨時街。臨時街嗰盞燈唔係人咁笨，再加埋，我想知到底而家我哋以前叫維德，而家叫
無限極廣場嗰個站到底而家篤咗幾多支旗落去？我好想知道，到底嗰度而家數有幾多支旗？嗰個因為舊年事嚟嘅，好似 rebranding 咧，佢啲咩地區線啊、乜乜線、乜乜線嗰啲咧，嗰陣時我哋有嗰幅圖嘅，大家可以重溫翻嗰幅圖個封面圖上邊咧，冇乜料到啫，但係都一堆客啊，大佬，都一堆站啊。一次過冇多啊，一半嚟報到臨時間個站都收檔啊，你乖乖地擺永安咪好咯。同埋個問題就係你咁樣行，即係你就算行水街，甚至講緊你喺山道就走出去都好啊，都係冇意義，因為臨時街嗰眼燈，就算眼燈山城個巴士站山城，你都係收檔嘅。咁個結論就係點解你唔行永安咧？永安有鬼咩，大佬？好啊，呢啲其實就係佢呢間公，因為我成日都話呢間公司咧諗嘢咧係充滿咗即係北嘅地方嚟嘅，即係佢係一間北公司嚟。我成日都話 BUG 係一間專門製造北啦、產生北啦同埋思考係北嘅公司。有樣嘢要講就係話。一條線、兩條線咁樣行係追到時間嘅，但係你30條線咁樣行咧，就另外一件事啊。咁呢句我又諗起一句經典嘅歌曲：點解要攬炒？點解要破壞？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你完全唔做呢段行業啦，冇提任何補償。亦都另外一樣嘢啦，我哋另外一樣嘢出現咗就係話咧，我哋遲下會講嘅，講905嘅，原本咁樣安排18行簡行政街啊，或者再之前18P 簡行政街嘅時候，以前中上環服務邊個包咧？905包嘛，但係依家個古仔又唔係喎，依家個古仔係905準備要上宿上環，你同一年要提宿上環嘅時候，好啦，咁於是個問題就嚟啦，咁究竟由水街一路落去去到修德蘭街，究竟嗰班人去灣仔點去？已經唔講去北角啦啊，唔講去北角啦，揞住良心唔講啦。我哋進步啲咁諗啊，或者出年1M 再拉翻入西環咧。好長啊，師傅。嗱，我唔覺得呢個會中嘅，但係呢個純粹噏住先。如果咁都中嘅，呢間嘢真係冇乜做唔出嘅，大佬。冇嘢嘅，到時唔係同你講話連1M 都拉埋入嚟嘅，到時唔係擺正街就70蚊咯，好唔好？喂 ，OK 喎，嗱，你哋成日嘈打馬地冇車翻去西環啦，俾翻你1M 擺正街，呢就搞掂啦，即刻個世界清淨晒。咁其實頭先我哋講咗 part 1，我講18，我講2 part。頭先講第一 part 就係講西環嗰段改路，我哋講第二 part 入銅鑼灣。銅鑼灣點解頭先我就話要睇城巴背後諗個 message 係乜嘢？因為其實個問題就係話，本身中環去北角呢堆客晨早有地鐵噶啦，要去地鐵嘅都晨早落晒地鐵噶啦。本身就係做緊由呢個電車路中環嗰段嘅電車路中環核心商業區翻去北角炮台山嘅客，呢個係18好主要嘅客源嚟嘅。咁而咁樣改動以後入銅鑼灣，看似喂18都冇多客啫，你咁樣改下咪經街又見得會塞。其實個問題就係，雖然而家維園道橋都唔好識塞嘅，even 咁樣行，其實實際行車時間咧都係爭3分鐘前後嘅啫，好老實講，唔塞嘅，影響嘅。嗰個行車時間整體影響並不大嘅，好難講。除非話晒香港都叫城市之都啊嘛，咁你知每年又即係又有2個禮拜。又有個半月做極都做唔完嘅工展會啦，當然我都好唔明白點解香港仲要工展會堅持要擺喺維園嘅，我真係拗晒頭。報復社會嘅有幾多難講，即係每年啲特別日子又要擺啲國家成就展啊，5月30幾號嗰啲又要擺啲咩國家成就展啊，跟住6月31號又要搞又要搞啲巡遊啊，嗰啲咁嘅嘢搞唔掂喎，大佬你下嗰度下改路下都中嘅喎，何必咧？先唔講話佢受維園有大型活動嘅影響，另外一點就係話，其實點解咁insist東行要喺西區嗰段改快，東區嗰段要改慢咧？最關鍵個位就係話咧，其實佢想進一步取代 5X 呢個先至係實際要講嘅嘢。如果今年18呢個照過嘅話，下年大家會見到就係 5X 取消。我好肯定話俾你聽，5X 其實早按咗啲少耐㗎啦，如果咁樣嘅18，大家會可以 expect 一樣嘢，下年大家會見到5X取消。大家可以諗定啦，咁到底我哋要追架5號車出嚟好啊，定還是5號 B 兜完大坑再兜東苑道再先翻銅鑼灣好咧？咁大家可以開始討論呢個問題㗎啦。嗰間公司嘅變態做法，佢一定會同你講最後嗰個方案嘅。嗱，其實冇壞嘅，大坑變相有車由西區喺西面有車直接翻入大坑，其實係突破咗50年嚟大坑冇車翻去嘅問題㗎。其實可以考慮喎，真係。冇嘅，為咗
咗確保趕走晒你啲客人，乖乖啲行出海地再18，咁我咪5B 出完東華東，咁我咪行呢個玻璃神山道出嚟咯，成個銅鑼灣核心冇西環車。你仲乖乖啲行出去同我搭18，嗱又可以提升價錢牌啦，又贏啊，贏2次，比完再唔係嘅，我同你調轉頭玩5B 行禮頓道、摩利神山道出翻電車路，10號車我就同你行一段電天怡和街堅拿道巴士線先入翻大道東都仲得，令人不安啊！冇事嘅，因為你北角要去禮頓道，你有8X 啊嘛。如果咪點樣做到最受歡迎路線啫？因為將所有可以倒落去8X 嘅流車都倒俾8X 做一次啊嘛。根據翻舊年經驗咧，我哋講1號 M 個股仔中到不得之了咧。如果我哋呢個又中嘅話咧，真係我哋可以見到由時及興嘅好處噶啦。我哋真係冇嘢可以再講。唔係咁就唔使啦，咁就已經完全處理晒呢個問題嘅，你就唔出現住咩問題？咁咪由自及興問題，由自及興擋唔住啊，擋唔住嘅由自及興嘅大勢，我哋係冇辦法阻住㗎。其實呢個信號都叫明顯㗎啦，即係你專登提下行水街啊，跟住啦，但係對，即係你已經係完全同 mix 搭埋㗎啦，基本上你除咗碼頭，其實18呢個情況都係除咗碼頭啫嘛。但係碼頭已經難聽啲講，碼頭有乜客啫？係嗰句，你西區有咩客嘅碼頭？嗱，但係 Ben 哥有個位關鍵㗎啦，就係我哋成日話18同2號咧功能上好重疊嘅，咁呢個就到咗成班嘅人生交叉點啦。到底我要攞18食5X定18食2號車底咧？呢個佢要諗啦。我話俾你聽，呢間公司到最後一定係會同你講一句說話，呢叫咩？我要晒，即係同當年啊炮頭啊，我全部都要，我要晒，係啦。最後就係呢句噶啦，係咪先？再有咩事咁，梗係等18一個老英雄要晒咁多樣嘢，跟住再開30分鐘一班過嚟，優質服務。如果我哋用呢個我全部都要嘅思維，反而解釋到點解要繼續行臨時街喎？反正夠耐啊嘛，咁咪兜埋碼頭先入嚟，域多利皇后街入咯，快咗噶啦。其實咧，我哋諗咧咩2號東行唯一有客咧呢樣嘢咧，其實喺佢眼中可能根本唔係客嚟嘅，我哋諗多咗。其實咁講，2號車嘅東行客係咪不能被取代？係有咩平法可以取代咧？948時間半全日噶嘛，再加班可以補充多句，直頭將948北角見就搞掂噶啦。呢個一方面啦，同埋另一樣嘢，仲有一樣更無恥嘅做法可以做埋佢嘅，就係722，倒晒俾722做。呢個位有個 bug 噶，點解我係講948，我冇提過722噶？有冇留意嘅？我知，因為佢要做銅鑼灣啫。個重點唔係銅鑼灣，即係呢個 Ben 哥，我需要同你 clarify， 點解我話俾你聽948同722個最主要分別就係入中環內街與否嘅問題，所以個關鍵嘅位就係一定係948。948係點？有咩特點啊？就係948係由郵政局直接手喺金鐘噶啦嘛，就最類近2號車嘅行法。咁啊係嘅，係啦，所以唔可以722嘅。sorry， 係722係唔得嘅。咁但係948客觀都半全日啦，咁你948嘅班次上又 hea 地。又2號車而家都半個鐘一格啦，又差唔幾，咁佢哋咧坐948咯，拜搞掂，咁2號就光榮完成歷史任務啦。所以即係呢間嘢咧，即係阿婆走得快，一定有古怪，好易估嘅。唔係18就，所以你見到18仲古怪，就係西環越行越快，東邊就越行越慢。咁你諗下，佢會代咗啲乜嘢啦？係咯，同埋仲有另一樣嘢咧，就係話因為遲下我哋講嗰個叫咩沙倉啦，遲下我哋講沙倉嗰邊咧又要做 so-called 發展啦嘛。係咪頸約公屋啊，又收地啊，又呢樣又嗰樣啦嘛？其實可見將來咧，就係到時未必會放炸灣啦。一來就未必會放炸灣啦，二來就係好可能就又會出現嗰陣時 J 嘅嗰樣嘢啦，就係話成條線會唔會俾人抬咗去山上邊啦？會唔會俾人抬咗上去簡易公屋嗰個總附近嗰度？但係又咁講㗎，其實一路俾路炸灣咧個總站嘅位置上咧係並不合理嘅。佢唔合理嘅地方係因為佢冇辦法做晒成個西環尾。咁但係以往就係話因為西環尾我哋放咗101、104兩條線已經好大條，再加埋新嘅流水，已經係好擠迫嘅一個總站，我哋冇辦法再放其他車入去。好啦，而家當你變成本身可能我哋報稱數而家得翻架10號車喺度嘅時候，咁其實會講緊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根本個總站有位嘅，咁你直接放埋架18入去咪解決咗咯。咁而家係總站有，咁所以其實唔係好大件事。你問我就唔係好大件事。咁就只係會話到時因為你到沙倉收翻咧，沙倉收翻之後應該係倒晒落炸灣嘅啦，正常。咁所以變咗你倒落炸灣嘅時候，咁咪成世搞掂埋5叉叉，咁咪搞掂咯。差唔多啦，其實唔使嗰步啊。總之西環尾，即係講句唔好聽，你18咪行大個圈少少咯，你904咁兜啦，唔爭咗，爭咗多條18。其實係㗎，904、18交叉、88交叉都係咁兜㗎啦，你咪兜爆佢咯。
高級。總的來說咧，都嗰句說話啦。坦白講啦，改就講緊粗口噶啦，成件事。當然講地粗口，代唔代表佢唔會過？咁你知而家噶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嘢啊，由自及興噶嘛，我哋估唔到咁多嘅啦。但係咧，我哋仍然都嗰句說話啦，就係in case 咧，即係呢種情況咧，即係係咪一個值得鼓勵嘅情況？呢個可以討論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另外佢講咧就係佢啲 hidden agenda 啦，或者佢都未必係 hidden 啊，我都估到佢點會 hidden， 係咪先？一啲 agenda 方面嘅嘢咧，就係話將來 5X 又好，2號又好，地位點算？呢個係另外一個我哋頭先都講到嘅睇一個核心啦。咁同埋最後嗱，我都係要講嗰句說話，依家公司都係嗰啲衰嘢噶啦。我哋舊年究竟前幾年鬧到依家都係呢個衰嘢。舊年叫好啲，有時候俾下數。依家今年你係做咩嘢？條數冇俾過，1M 又好，18又好，我哋到依目前為止一條數都未睇過。究竟你回答想做乜嘢？點解唔俾數咧？某個程度上咧，都源於係我都唔需要俾。你有本事唔好俾我做啊！你唔俾我做，嗱，你俾我做，我可能表面都維持下半年嘅風光，我改完咪維持翻正常翻次半年俾大家睇下咯。你俾我改嘅，我得閒收出嚟收佢先咯。而家就係咁做，呢個咪就係由自及興，消除晒一切競爭嘅好處咯。呢就話俾你聽，我有恃無恐，你硬我就係咁嘅啦。唔好俾我做啊，冇問題㗎。你總唔好俾我做啊！我唔做，你都冇人做㗎啦。喂，好老實講啊，即係以往大家都可能會話，喂，咁你成班新班做得唔好，俾九班做啊，或者倒翻轉頭，九班做得唔好，成班新班去做啊。其實個問題就係，當去到得翻2或者3間，其實3間都已經係會咁差，2間會更差，就係根本市場上冇一個有效嘅競爭喺度。咪2間傾掂數，你做乜我做乜咯，你唔需要太過擔心。其實咪係咪都為㗎嘛？同埋大家都喺度唔做一啲自己應該做嘅下啊嘛，係爭相掉緊自己一啲本來係自己應做嘅嘢啊嘛。個個都係咁啊，其實你見九班九龍都係，我哋之後會講到呢個問題。九班九龍城巴喺香港島都係呢個問題嚟嘅，都係同一樣嘅行為啊，自己要做嘅客唔做，但係隔離嘅客咧有得搶嘅咧，屎都要搶，呢樣嘢係咁樣噶啦。隔離飯香呢樣嘢咧，即係呢個真係好自古，即係唔好話自古，即係近呢10-20年咧，你見到係佢好嚴重嘅係隔離飯係咪真係特別香咧？自己碗飯係咪臭嘅咧？自己碗飯佢唔係當臭啊，佢係當毒藥啊，佢唔嗨做啊，直接唔食啊，係抌咗去攞去燒毀啊，兩堆田都唔做啊，咪唔做啊？阿爹咪唔做，佢做嘅。但個問題就係話，你係唔係都係我嘅？佢唔需要付出努力去做，所以佢就會收縮個資源，企圖用翻更少嘅資源賺翻一樣嘅錢。呢個係嗰個背後個 theory。咁但係個問題係咪得嘅咧？喺一定時間內係得嘅，但係當你做到個名臭咗以後咧，係咪仲可以做到咁樣咧？我就好大保留啦。即係正如作為黃色公司最受歡迎巴士路線8X 咁樣，如果你比起佢最高峰、最優質服務90年代啱啱開線嘅服務，同佢而家個服務對比，你都係人都癲嘅。係啊，即係始終我哋到依家仲會見到8X 啊，對20-30啊。喂，係佬啊！關事時嘅邊有3分鐘一架車啊？3分鐘一架車啊！依家你夠膽咁樣？咩諗法啊？3分鐘一架車啊，大佬！雖然多一滯係多到有啲離譜嘅，但係3同30啊，大佬！兩件事嚟㗎，完全即係依家個經營個態度係真係實在好唔得掂。即係我嘅 comment 實在好唔得掂，即係我未見過一個當然你亦都可以話啦，即係成個市場變啊嘛，咁即係經營手法轉好正常，但係唔係呢一種啊，坦白講唔係呢一種。咁我哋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like share 啦，睇到幾次仲得啦。咁如果大家咧係覺得咧，我哋調個 channel 咧都覺得講埋啲 OK 喎，想繼續咧係想睇下我哋嗰啲解讀巴士路線計劃啦系列啦，同埋我哋有時不時神經都飛一啲派評啦，或者唔知幾時會出世嘅一啲科學求真嘅系列咧，又話咧咁亦都可以咧subscribe 翻我 channel， 撳翻個鐘仔，咁你就可以隨時收到我哋最新影片嘅通知啦。多謝晒。